素西九，今日同我老婆去。打邊啊！漢堡包。咦？你唔係表演日漢堡包咩？未啊！juicy 嗯，都好有啲肉汁嘅。流晒水啊！呢個男人。啊，各位。好。哇 ，Vivian 好肚餓啊！Vivian 你覺得點啊？好肚餓啊！唔係好夠牛味啊，夠有 juicy 嘅，不過冇乜牛味。我想講呢份係河媽嘅嚇，佢斤斤計較啊，要我食埋佢，要我食多啖。佢個人而家開始好計較啊，兩公婆咁樣維持唔到落去。網上好撚多人推薦呢個嘢，又話爆晒汁又好食。佢見我未嚟，佢唔擺出嚟住啊 Maggie 姐，試下。喂，我仲要攞嘢食啊！冇嘢講嘅。同我包個差唔多。哦，咁你包肯定好食啲嘅唔係，差唔多。你話我幫佢撩起。當家作主，又食。好香啊！嗰個餅都未撚食完啊！又嚟呢個啦！屌，整碟飯喎，真係大撚鑊啊！呢次。呢個嘢啊，越食越惹味。嗰個餅都未撚食完，呢個已經食晒啦，都快。佢個大腸都好好嘅。有為，你見點啊？有為。有為見有啲肚餓喎。買個意粉啊，要等1個鐘，1個鐘頭翻嚟先有得攞。排咗1個鐘個意粉，行完街翻嚟又有得食啦。有濕到啲 Maggie 姐。我有鑊氣。冇啦。酸香味好勁。港式嘅意粉咯。